大家好，歡迎收睇 MyKaleb 嘅 YouTube Channel 啊！我而家咧就喺倫敦一個好出名嘅金絲雀碼頭 Canary Wharf 呢一度咧，咁就準備去見一個今集嘅嘉賓啦，就係居英嘅港人 Abby。咁啦，訪問下喺度英國嘅生活嘅。咁我見到咧，文明不如見面，呢度真係好繁華嘅，同埋有好多嘅商業大樓喺度啦，係啦，好靚喎呢度真係。咁我準備咧就去呢度附近嘅一個嘅公園啦，同佢做一個嘅訪問嘅，咁就叫 Jubilee Park， 出發啦！Hello Abby 你好 Hello 你好，好多謝你啊！咁接受我呢個少少嘅採訪啦。咁我哋當傾偈得㗎啦，其實咁就我知道咧，其實你嚟咗英國都一段日子啦。咁你之前亦都喺英國呢度讀書嘅，咁我都想知下你究竟呢度英國生活作為一個香港人90後嘅香港人係點樣嘅話咧，你都可以分享俾我哋聽。咁我都會可能問多少少問題啦，譬如其實你啱啱開始嚟嘅時候，因為我知道你本身已經喺英國讀過書啦，咁對於你嚟講，去適應英國生活其實都唔係話啲咩大嘅挑戰啊，可唔可以咁講？都係嘅。開頭嚟讀書嘅時候，可能真係辛苦啲嘅。但係當我喺度讀咗7至8年書啦，然之後翻香港做一陣嘢，跟住再翻過嚟。咁再過嚟嘅時候喺英國生活就覺得 OK 嘅，淨係 pick up 少少嘢啫。但開頭咧嚟英國嘅時候讀書係真係，哇！又聽唔明同學講啲咩啦，你知口音，英國口音係真係好難明。係。然之後喺香港，你以為你自己英文好好喎，但係過到嚟一個口音聽唔明1-2個字，你就會即係有啲氣餒。完全唔係嗰回事咯。係啊係啊。咁你大概用咗幾耐？即係你讀完書之後，其實你可唔可以話自己其實已經適應晒成個英國口音啊，或者呢度生活咧？係，我覺得其實係1至2年之後，其實都聽就一定聽得慣㗎啦。但係可能到真係第3年開始就會開始講得好好咯。但係當然啦，我係真係有落苦功嘅，係要多啲上網自己睇下 YouTube 啊、劇啊，即係你真係絕對唔好怕醜，多啲同朋友出去玩啊。例如啲女仔同學一齊搞 sleep over 咁咪過去玩下咯，咁就最容易融入㗎啦。即係多啲同呢度嘅本地人交流咯。係啊係啊。去到你真係咁1年半前啦，可唔可以咁講？你開始過嚟生活啦，咁呢度嘅無論天氣啊、食物啊，我哋頭先講語言係 OK 啦，語言。咁但係呢度交通啊等等所有嘢，因為讀書同埋呢度真係生活移民過嚟學，你有冇都用咗一段時間去即係 overcome？我覺得咧開頭，因為我嗰時讀書咧就唔係喺倫敦嘅，但係我哋選擇移民嘅時候咧落腳點反而就係喺倫敦咯。咁交通費係真係貴嘅，即係搭 tube 嗰啲咧，但係都唔知係好彩定唔好彩啦，遇上疫情。咁我同 Billy 啦，即係我男朋友啦，都係 work from home 嘅。咁交通成本都已經降低咗好多咯，係啦，都係嘅，都係啦。食物嘅方面就自己煮啦，真係要慣咗喺英國出街食係好貴嘅。好勁啊！我見到你啲 YouTube 片咧，自己都成日煮嘢食啊，即係煮啲亞洲嘅菜式啦。係啊，呢度買嘢都應該平過出去食㗎嘛，頭先。平好多，係啊。通常你都係去邊個超市啊？邊個超市去？都係其實近屋企近邊個？屋企就近呢度同埋 Tesco 咯，係啦。咁都係喺嗰啲，同埋而家去中超又好方便啦。其實你真係識煮嘅話，係完全可以食得翻香港啲風味啊！自己都煮到出嚟咯。希望有機會可以試下你嘅手勢。咁頭先講咗，譬如你喺啱移民過嚟倫敦啦，喺度生活啦，係啦。咁你都喺度做嘢啦，我知道你都份工啦。喺 workplace 即係工作環境上面有冇啲嘢都要適應啊？因為讀書、生活、工作兩三樣嘢。其實咧，好想講，真係嚟到工作咧，先會覺得真正融入翻呢個英國嘅 culture 咯，因為係真係好唔同嘅，同埋你即係你可能同學，你永遠淨係大家差唔多個成長嘅 stage， 但係你真係面對同事，你大家有唔同年紀啊 ，come from 唔同 background 啊。
咁就會再 exposure 多啲咯。但係我好記得咧，其實我而家都仲適應緊嘅，就係你知香港人咧一開會 Zoom meeting 一開你就會點啊，今日有咩 project 跟，但係唔係嘅，喺英國咧係真係每一日可能你個 call 係半個鐘嘅，真係用10分鐘係同你 catch up 問下你 How are you today 係啦，你真係心情如何啊？你最近有冇啲咩特別事可以 share 啊？或者開心唔開心啊？咁樣寒暄下先咯。其實係幾好㗎，咁樣係真係會同同事嘅關係再 close 啲，同埋我覺得佢哋係好明白到你真係 social 層面上。你真係要關係好，你工作先會合作得更加好咯。啱呢個我認。唔係好似香港上司下屬咁樣就好 strict 咯啲關係。咁呢個我諗都對於工作表現或者成個團隊嘅氣氛有所提升，即係咁人性化嘅消防。同埋咧，即係有一樣都真係好人性化咧，就係嗰陣時歐國杯。咁你知總決賽係英格蘭對意大利㗎嘛？係全部同事都話：喂，我哋今日要不如一齊提早放工，平時收5點半嘅，4點去放工啦，準備要去 pub 度支持英格蘭啊！咁就成間公司都係提早收工咯，即係呢啲氣氛會幾好咯，係咯，即係唔需要咁 strict 咯。都幾正喎，其實喺度做嘢，即係同事之間嘅關係好似都幾好。係啊，幾好。其實我覺得最主要係大家同事咧做嘢係真係要有效率。做嘢嘅時候就做嘢，咁你就唔需要好似可能香港你睇下邊個 OT 得耐就係工作能力勁啲，但係呢度唔係嘅，呢度唔需要理你。總之你越快做，其實你工作能力先係越好咯。點解要等咁耐做呢？所以大家雖然有時開會係有寒暄，但係我覺得佢哋做嘢嘅時候呢，真係好100% 或者120% 嘅工作專注，令到佢哋係啦，所以就可以提早放工去睇波啦。係咯，呢樣係我覺得幾好嘅嘢咯。我知道你而家搬嚟咗 London 啦，大概係2個鐘頭火車啦。係。有冇話啲嘢同你以前啱啱嚟 London 生活嘅嘢係有啲唔同嘅話，其實差唔多？其實我覺得倫敦喺英國成咁大個國家裏邊咧，係真係一個好特別嘅 city 嘅，即係呢度真係好多人好多車。我而家係相隔2個月嚟倫敦，我都會覺得哇，真係好多人啊，有好多車啊！即係我喺 Norwich 嗰邊咧揸車咧就好少紅綠燈嘅，全部都係頂籠斑馬線啊，出下路口。但係呢度真係總之好密啦，啲紅綠燈就係同埋物價係真係貴好多咯。呢個係嘅，我認同。係啊，你租酒店都應該知道呢度都好貴。係啊，呢度旅行嚟玩1-2星期 OK 嘅，住就真係要諗，即係要考慮多清楚啲嘅。咁你即係咁多方面，其實都 kind of 去到一個適應嘅一個程度啦。咁如果譬如我如果有啲香港朋友仔計劃移民過嚟英國咧，其實你有冇啲咩覺得你都其實都要prelim 你都要準備下，或者都要計劃下先啦。嗱，我覺得真係上網做功課咧，睇多啲 YouTube channel 咧，學下係啊，即係有用嘅 YouTube channel 係真係 share 實用嘅資訊嘅。咁睇多啲，知道多啲，咁你嚟到嘅時候就會冇咁彷徨咯。你彷徨嘅原因係因為你唔知道發生緊啲咩事，係啦。但係當你有多啲把握，例如可能樓價係點啊、租屋過程啊，或者開銀行戶口啊，其實當你知道好多嘢之後呢，就駕輕就熟咯。同埋而家真係多咗好多香港人喺英國嘅，係應該好多 group 㗎啦。係啦，好多 Facebook group 啦，要識朋友都唔難啊，所以唔需要覺得孤單嘅。我哋都為我哋做 YouTuber 好驕傲，因為我哋真係即係好落地去做。係啊。咁講開 YouTuber 啦，咁你啱啱喺英國做 YouTuber，其實有冇啲乜嘢嘅 funny moments 你可以 share 下？因為我之前我都喺度拍 YouTube 啦咁樣，咁我都見到其實會唔會有啲嘢係我哋需要係知道嘅咧，或者 aware 嘅？我覺得我哋呢啲咁細型嘅 YouTuber 咧，係真係出每一段片之前都會好緊張嘅，我覺得。同埋會成日諗究竟呢條片嘅迴響會係點樣咯。我都係好明。好記得咧，當初真係自己啲片冇乜 view 數嘅時候咧，係真係會自己喺屋企用自己個電腦係咁 loop 㗎，等自己嘅 view 數唔使係得3位數咁樣。1000同4000嘅時段係咪啊？係啊。
你咧有啲咩 funny moment 仔有冇啊？我嘅 funny moment 喺度，我記得之前自己去影 boots 啦，咁我就影下咧，我就俾 secure 截喎。咁我嗰陣時我覺得，咦係咪喺英國影 YouTube 係唔俾影嘅咧？即係喺一啲公眾地方。咁其實我頭先問過你，其實唔係噶嘛。係。咁但係佢咁啱唔好彩啦。係啦，咁啱唔好彩就俾佢入咗入去，咁佢就話哦，你唔可以影我哋 staff 個樣嘅咁樣。人樣係可能真係敏感啲嘅，係啦。咁最後都冇事嘅，即係最後即係佢個咩做啊？你有冇影我啲 staff 嘅樣啊？我話我冇，咁佢就放我走啦。咁但係都係一個幾唔錯嘅經驗。係啊，不過我覺得係嘅，有時候即係你中意上鏡唔代表人哋中意上鏡啦，呢樣嘢都係要小心啲咯。係，我都會㗎，即係例如可能我就算同朋友出街啊，我想影下 vlog 啊，我都會問下朋友你係咪真係想上鏡啊？又或者其實我覺得拍 YouTube 咧，另外一個好處就係，因為我哋真係好想 share 多啲有用嘅資訊，咁會都會逼咗我自己去做多啲 research，make sure 你條片係真係帶到啲有用嘅 message 俾觀眾。Agree。係咯，咁唔單止觀眾進步之餘，你自己都有進步咯，係咯，大家一齊進步咯。你加油啊！你都係。我睇住你個 channel，追住你啊！以呢條片為證，我係第時去到泰國都一定會揾你，帶我哋周圍玩。好，咁我都祝你嘅 followers 人數節節上升。好多謝大家咁話。咁啊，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啦，大家唔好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 我哋兩個嘅 channel。咁啊 Abby 嘅 channel 都喺下面，大家可以 follow 下。好重要㗎，一定要 like 啊 ，like 會令到條片俾到更加多人睇，同埋你哋嘅 subscribe 係對我哋嚟講真係好大嘅支持咯。大家唔好吝嗇啦。咁啊，我好希望下次大概第3季度啦，我會再翻嚟嘅，我就揾你食飯啦。好啊，好啊，好啊。好嘛？好 ，thank you，多謝晒你。拜拜。